李浩然議員。多謝主席。咁咧我就有兩個即係問題，亦都係一啲建議啦。咁首先第一個咧係關於個變量嗰個問題嘅，因為咧就睇到嗰個文件咧亦都即係頭先你哋回答陳紹雄議員嘅提問嘅時候咧，都印證咗就係我自己睇咧就係更加多係睇翻嗰個即係經濟嗰個發展嘅狀況去即係去做一個評估咁樣。咁但係我哋睇到咧，其實就係話科技嗰個進展咧係一定係好大，亦都會個因素係變得越嚟越重要嘅。咁當然啦，即係好多同事都問過，亦都可能即係你哋嘅即係認為咧就話可能好難去估測嘅，好難去估計嘅。但係事實上咧，其實當然係有啲好突然間好革命性嘅某一兩次事件咧，可能係比較難嘅。咁呢個我哋都理解嘅。但係其實整體喺大部分嘅時間嚟睇咧，會唔會其實一啲嘅科技嗰個進展咧，其實都有個 trend 嘅。咁佢大概例如而家 AI 出現咗，對邊啲行業可能佢會有啲嘅影響，跟住可能會替代到幾多嘅工種，替代到幾多工種之下嘅人手等等咧，其實有個 trend 係可以睇得到。因為我哋而家都睇到 AI 而家未來一兩年嘅發展，大概個趨勢其實係有得計嘅。咁所以可能呢度會唔會其實都可以即係我唔知啊，即係可能你哋做嘅時候咧，會多啲同例如我哋創科局嘅一啲專家一齊去了解多啲喺呢方面嘅變量咧，其實可能會幫助到即係對於例如一路講咧 AI 而家可能最重要，佢對於嗰個人力資源個影響，因為其實睇翻佢嘅 trend， 睇翻佢點樣替代人手，其實可能就已經係一個即係幾有用嘅一個變量嘅一個因素。咁我諗呢個係第一個方面。第二個方面咧就係其實頭先阿周文港議員就講到同即係 EDB 協同啦，頭先我呢個就同可能其他部門包括創科局啦嚇。好啦，第二個咧就係關於即係嗰個退休個問題啊，因為我哋睇到咧，即係我哋成個人力推算裏邊最核心嘅最影響最大，一定係個老年化啦。對香港而家嚟睇，好啦，咁我哋亦都睇到咧，即係其實喺好多某一啲特定而適合嘅行業咧，其實好多公司佢自己已經即係用好多唔同嘅形式，例如反聘等等咧，即係請一啲即係退休嘅人士，可能做多幾年即係個工作咁樣。咁會唔會即係其實可以咁睇咧？就話其實某程度我哋而家即係呢個 assumption 某個退休年齡呢個嘅，然後推算出嚟嘅呢個數字咧，其實已經係喺因為個市場嘅呢種做法咧，其實係有一啲嘅變化。所以會唔會其實係可以做多一個即係scenario 出嚟咧，即係話可能我哋而家呢個法定嘅退休年齡咧就係一個咁嘅推算，但係實際上市場上邊好多已經係用緊一啲唔同嘅方法去將一啲啱啱退休嘅人士可能做多3年5年咁樣都有，而且係非常普遍嘅，某啲行業適合嘅話，咁其實呢個數字亦都係反映咗即係一個真實市場嘅情況咁樣咧。咁兩方面，唔該主席。請主席AI 頭先都講咗一啲啦。其實我哋都本身喺做今次嘅即係今次嘅推算嘅時候咧，都好關注 AI 嗰個影響。咁具體我請阿陳先生講一講嗰個做。第一個問題 AI 咁，我哋喺23年嗰陣時候，啱啱都講我哋冇水晶球，唔知道嗰陣時咁大影響啦。咁嗰陣時候我哋喺個無論係個世界大比拼裏面，或者係一啲嘅業界諮詢裏面，攞出咗10至20%嘅一個假設啦嚇。咁未來我哋會點做咧？其實啱嘅。有啲 AI 係一個 trend 嚟嘅，例如係不斷我哋見到不斷有數據公佈，就係美國喺上年佢係見到話佢係公佈28% 嘅從業員係用緊 AI 去幫助佢哋日常嘅工作。呢啲 trend 我哋會睇住嘅，去到年尾嗰陣時候，我結合翻我哋嘅業界嘅諮詢同埋一啲同埋一啲嘅 survey， 我哋已經會得出到可能得出咗一個比較清晰嘅概念。AI 嗰陣時候究竟點影響我哋人力嘅需求咧？尤其是需求方面，我哋會睇。咁另外就係啱啱所講就係一啲退休嘅情況會唔會其實可能會遲啲退休咧，或者係會我哋個勞動力有咩影響咧？我諗兩樣嘢我哋都有睇嘅。
第一樣嘢就係個 trend， 我哋其實我哋唔係一刀切嘅，我哋唔係一刀切65，我哋就一定退休。我哋其實睇嗰陣時候，我係睇翻呢5年、呢10年，其實唔同行業嗰個退休嘅年齡其實都有唔同。例如我哋喺地產業或者係保安嗰啲嘅行業裏面，可能個退休年齡我哋會拉我哋會耐啲嘅，可能係會年紀會大啲。因為可能佢哋普遍嘅退休年齡可能唔係65，可能係70都可能會有嚇。咁我哋會唔同行業會有已經 assume 咗，或者已經假設咗唔同嘅一啲嘅退休年齡喺裏面。當然啱啱所講遲啲退休會唔會對個行業個供應有影響咧？一定有幫助。尤其是我哋講緊一啲嘅技術工種，我哋講緊50幾歲，我哋講緊1/4嘅人未來5年都踏入65歲，佢哋遲啲退休會唔會有幫助？當然有幫助，亦都可以辛苦佢哋做耐啲。但係其實佢哋始終都要退休，始終都要退休。你唔會想像到可能70歲仲可以可能擒高擒低去搭棚架咁樣。所以我哋呢個問題好似局長講，我有個星圖，我哋見到大方向係咁，始終都要退休，我哋始終都有個人力嘅缺口喺未來會出現。呢樣係我哋嘅睇法。唔該。